我哋今日有咩任務啊？咪就係介紹呢個香港地道嘅菠蘿油。即刻睇下，哇！但係呢個係 super 菠蘿油，真係好大個喎！擺隻手落去睇下，即係再用啲咩表達下佢大個咧？睇個杯，哇，好大個喎，真係好大個。如果我要食咧，我個口要擘大、極大、你試一次超大嚇，唔好啊，好尷尬嘅。呢個動作我唔會做到咁尷尬。喂，得喎呢個脆皮喎，脆皮面喎你。快啲！你又話唔好叫佢整熱嘅之前，唔係整熱，我整即係意思話睇佢用咩方法整熱。因為最好嘅菠蘿油整熱咧，就係應該係焗翻熱佢，佢個脆皮先至做得到個效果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用微波爐叮咧，個面係腍㗎，咁呢個係好失真嘅一個食法。我覺得咧，首先佢個賣相係幾好咯，因為有碟啦，襯埋一個呢個多年啦，個碟都感覺上佢係啊，感覺上已經好美味啦嚇。我今日就配咗個杏仁霜，唔飲奶茶咖啡。我好啦嚇，好耐冇飲過好啦嚇。係啊，呢個係兒時細個個回憶嚟。都係啊，你快啲好笑我啊，擘大個口，真係得我就㗎。唔會做呢個動作。試啊嘛，佢真係大過我個口，太好多。等我冇儀態。好啦，醜態出晒啦，係係咁先啦。歡迎大家嘅觀看，麻煩點擊下低嘅小鈴鐺訂閱我哋。另外唔好唔記得個 like 喎，因為有你哋嘅支持同埋鼓勵，會令到我哋喺製作短片上高咧更加努力。今次係咁先啦，拜拜。